好啊，收雞油，中個油鐘好唔好啊？好難講，即係夜晚幾點翻嚟嗰度？我一去到成11點4翻嚟。係咯，我覺得永安啲啊，永安5點零鐘掟低你喺深圳。基本上我哋兩個咧，如果我平時係同雞就唔理㗎啦，通常咧我哋係幾個單元應該係相交幾好嘅。啊，不過你睇佢翻嚟都好大啊，公司。係啊。好大嘅，我哋有一年去咧，請注意，往上環方向啲頭班列車即將到達。Attention, the first train for Shanghai is arriving. 係啊，係頭班嚟㗎。我聽日我以為北京啲話唔見咗。而家去深圳嗰個幾點站喎？我7點半。因為而家好快。我問我。你喺冇個電車，邊講？應該我係上一個人，因為你問緊點差咗遠？你喺九龍塘坐嗰啲車過點差九龍塘而家？唔係，你可以搭嗰啲咩啊？下邊都有搭羅湖嗰啲咯。我唔知啦。